你有冇試過韓國嘅骨傳導棒棒糖？佢係由耳骨入邊傳出嚟嘅音樂。相傳佢係專屬於耳朵入邊嘅演唱會。依家香港嘅 OK 便利店都有得賣啦。當你食呢個棒棒糖嘅時候啊，個音樂會由你嘅腦入邊傳出去，而唔係好似平時咁樣聽歌由耳朵傳入去嘅音樂。佢係價值港幣29蚊。我哋一齊嚟開箱睇下佢到底係咪咁震撼先。藍色嘅紅啤啤款就係藍莓味，紅色嘅心形款就係士多啤梨味啦。聞落去係一陣棉花糖嘅甜味啊，淨係得好甜嘅味咯，有啲似香水嘅藍莓味喎。我哋依家一齊嚟試食，個腦輕咗啲。呢個棒棒糖咧，你要好實咁樣包住佢咧，你先會 feel 到咧路來音樂會嘅感覺。嗰首歌係，其實我覺得有少少靈異咯。中秋節小朋友嘅燈籠，而家個燈籠去嗰啲好舊式嗰啲公園啫，係咪啊？跟住驚喎，啲千秋地獄嗰啲啊，佢係比較細聲啲嘅，但係咧都幾有趣嘅。我覺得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買嚟體驗下。歡迎大家一齊去試下呢個 Music Lollipop。